搜羅大灣區靚盤，大家好，我係共創聯行李樂。今日再次嚟到正方南灣首府，帶大家睇蝶墅。咁呢個蝶墅咧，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啦。咁最主要係乜嘢咧？最主要係我哋新隔離咧，南灣首府隔離嘅萬雪匯咧，即將開業啦。6月底，中意滑雪嘅朋友仔咧，就可以過嚟珠海你屋企樓下咧，享受翻滑雪帶俾你嘅樂趣。咁今期同大家推薦嘅係蝶墅啦，上蝶同埋下蝶，175平方嘅上蝶啦，同埋下蝶嘅。咁下蝶咧真係好正。如果你係中意住慣大屋啊，或者係別墅屋嘅話咧，就可以睇一睇喺距離香港1小時嘅珠海市中心正中心嘅一個別墅屋苑。咁呢個屋苑咧靠山啦，有水庫啦，有山啦，同埋配套齊全。咁去華商都咧就係1公里啦，因為隔離咧仲有成個鄰里中心啦。而最主要係乜嘢？就係我身下邊嘅頂級會所。喺珠海嚟講，除咗華發灣仔嗰邊有會所之外咧，其實再有會所嘅一個屋苑咧就係正方南灣首府。咁呢個會所咧有成38000尺啦。下邊嘅泳池咧已經係我哋可以睇翻，有人已經喺度游水噶啦喎。咁仲有咁靚嘅一個會所場地啦，同埋健身室啦、桌球室啦等等嘅一啲娛樂設施俾到大家啦，而且仲係一個中式庭院園林設計嘅一個風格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跟住鏡頭啦，去望一望蝶墅被帶俾大家嘅一個視覺衝擊。Let's go！各位觀眾朋友，咁我依家身處正方南灣首府嘅蝶墅上邊啦。咁我哋呢一間咧就係上蝶嚟嘅。咁上蝶咧係有咩俾到大家咧？有好多驚喜俾到大家。首先景觀咧係 OK 啦。咁另外咧嗱呢邊咧個山景公園咧喺度整緊㗎，上邊有個亭仔嘅。老闆，你如果喺呢度住咧，後期中意爬山嘅就可以喺呢度啦。咁你爬完山當然係要浸浴啦。係嘛？或者係游水啦。咁呢個上蝶咧就會有一個超大嘅浴缸啦，或者係泳池俾到你浸浴嘅。但係咧就會俾上邊啲人咧望住你喺呢度沖涼噶啦。OK， 如果你唔介意嘅情況下咧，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個咧就係上邊呢個戶型咧就175平方，總價咧700零萬咧就 OK 噶啦。咁上邊咧都天台咧都有成50個方島啦，係會有嘅，俾到大家嘅。咁我哋咧依家身處咧就係5樓。咁其實5樓入邊咧，佢係有直接有電梯咧，係上到嚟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咧，其實你可以再設計下。嗱，呢邊咧係會有設計咗個焗爐啦。焗爐之外咧，你可以整翻個 BBQ 啊，平時可以喺呢邊啊燒下烤啊，咁都 OK 嘅。咁呢邊咧仲有個好大嘅一個收納嘅地方。俾你擺下啲酒啊，或者係屬於一個叫做啲道台啦嚇。OK， 咁我哋落去樓下咧，3樓咧同大家展示翻下。咁呢個175平方嘅蝶墅咧，就相當係有3層嘅。咁我哋依家喺樓頂落嚟啦，就係屬於第2層啦。咁第2層呢個位置咧係主人房。你睇下呢個主人房夠唔夠大？呢邊咧可以放電視，咁呢邊咧就床。再加上咧呢邊其實係有個超大露台出去嘅，咁我哋暫時咧望翻呢邊先，望翻呢度咧其實超大嘅衣帽間出到嚟，衣帽間出到嚟啦，嗱係我哋超大嘅浴缸啦，同埋仲有個生活陽台喺呢個位置，哦非常之 OK 嘅。呢邊咧係男女主人啦，可以一齊咧共用嘅時候咧可以 OK 噶啦。咁嚟到呢邊咧就係我哋。仲有2間房。咁首先呢個咧係書房就得啦，或者係啲細路仔房啦。咁呢邊咧係有一個公共嘅洗手間。咁我哋可以再望翻啦。咁呢邊咧係一個真正嘅細路仔房啦，你嘅公主房或者公子房。咁出到嚟咧，我哋可以睇翻呢個露台先嚇。咁呢個露台咧其實係連接住主人房啦。咁啱啱我哋喺主人房呢個位置嘅，可以睇到係超大嘅露台啦，非常之 OK 嘅。對面咧啲鄰居啦，加面上嗰邊咧
嗱，有啲山啊，同埋流水啊，嗰啲亭仔啊，已經喺度整緊㗎啦。咁我哋落去1樓咧，同大家展示翻。咁我哋依家落到嚟客廳嘅位置啦，大家覺得抵唔抵啦？175平咧，你可以擁有3層啦，而且係超實用嘅面積達到係200%嘅使用率嘅。嗱，可以睇翻170平方呢邊咧都有成幾多啊？呢度咧最起碼都成90方嘅一個超大嘅客廳啦。咁而且我哋可以再望翻超大嘅露台啦。呢個露台咧有10幾米啊，好誇張。嚟，我哋可以攝影師咧，我哋展示翻thân後喺呢度到嗰度咧都有10幾米，超長嘅一個陽台啦，超大露台。咁其實呢個一層呢度咧仲有一個長輩房嘅，我哋可以入嚟咧望一望。咁首先公共嘅洗手間先啦，亦可以當作係呢個長輩房嘅一個洗手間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小露台仔嘅，你可以種啲花花草草啊，完全都 OK 嘅。呢個房間都夠大噶啦。咁我哋咧再睇下一個公共部分嘅區域啊。咁嚟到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餐廳啦。呢邊咧可以擺放8人嘅餐桌啦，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呢邊咧係一個半開放式嘅一個廚房。咁呢邊整翻個推拉門啦，呢邊已經係有現成噶啦，直接推翻嚟啦。煮飯嘅時候就唔會驚住啲油煙出去啦。咁呢邊咧仲有埋嘅冰箱嘅，雙開門冰箱位擺喺度噶啦。哇！入邊好多靚嘢，好多水。哇 ！OK， 咁呢度大家可以睇翻啦。呢邊咧就採光啦、收納櫃啦，呢啲都有噶啦。呢邊仲有西廚灶台啦，有酒櫃。咁其實呢邊有個空間位咧，係可以俾你放個鋼琴仔啦。好似依家咁，放個音樂嘅地方。咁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我哋一個入戶位置啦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入戶嘅時候咧鞋櫃位置啊，同埋呢邊係入戶大堂，電梯上嚟，直接嚟到呢度咧，就係我哋屋企嘅入戶大堂啦。因為佢1樓咧仲有嘅好大嘅一個入戶花園，俾我哋入嚟咧就係直接坐 lift 上嚟啦。OK， 咁我哋咧睇完呢個疊水啦，170幾平，你覺得如何啊？如果唔夠厚嘅情況下咧，我哋再睇翻下疊。下疊咧預告下俾大家先，超大嘅地下室。如果你係中意喺地下整啲娛樂場所嘅話咧，比如食下雪茄啊，比如打下麻雀啊，比如篤下波仔啊，影音室啊，或者係私人影院啊，都 OK 嘅。OK， 我哋跟住影片咧，之後嚟睇。